今日喺大水坑起步，茅坪老屋古道北港。一起步就落雨啊！啲雨都好密啊！梅林洞天，嚟到分岔路，左手邊呢條車路就去蛇籠仔，我哋又去梅子林村。梅子林村呢度有間蜂蜜農莊，我哋轉入去左邊呢條小路。好啦，嚟到呢度。左手邊呢度就過去茅坪老屋古道，但係今日大水啊，我落去睇下過唔過到先。如果過唔到就唔行呢度啦，要過間先過到去對面呢個茅坪老屋古道。但係呢條間都好大水，好濕滑啊！我哋決定唔行呢個老屋古道啦，行返去茅坪古道。呢度有條岔路，右手邊就去花心坑村、梅子林村，我哋直上去行呢個茅坪古道。我哋由茅坪古道上去茅坪，仲有1.6公里。呢度有一個小型嘅瀑布啊！如果大水啊，呢度都幾難過啊！真係。嚟到呢度有啲廢屋嘅痕跡啊，淨係得啲牆身喺度，啲屋都冧晒。依家要過橋啊！呢度有一間廢屋啊！嚟到劉氏宗祠。離開劉氏宗祠，上去茅坪。呢度有一間廢屋。嚟到呢條橋啊！哇！呢條間好大水啊！今日啊！
喺茅坪古道上到嚟茅坪，喺大水坑上到嚟茅坪，足足行咗2個鐘頭，嗰啲雨都未停過啊！依家啲雨都好密啊，呢度一個人都冇。離開呢個亭，我哋行入去揾下嗰個藤王先。嚟到呢個藤王，呢條藤王以前好靚啊，不過俾人哋鋸咗佢啦，真係。茅坪藤王。哇！呢度有啲菇好靚喎。係啊，呢棵菇啊真係。喺藤王影完相，然後翻返出去。離開茅坪，落去北港。呢度有分岔路，梅子林，我哋就喺梅子林上嚟嘅，直區就係昂坪營地，右轉去北港，仲有2.3公里。成條路都係水氹啊！條路都浸晒啊！依家啲雨就停咗。好啦，呢度有分岔路，左手邊就落去大水井，嗰度喺北港，仲有2公里。北港古道，依家落去北港啊，地下濕咗啊，啲石頭都好滑啊。北港古道沿路落去都係呢啲咁嘅石頭路啊。地下濕滑啦，今日啊！如果唔係咧，都好好行嘅呢度。呢度有一個竹林啊！
北港仲有1.7公里。有返啲好路行啦。落到嚟引水道啊！喺引水道落返條車路出去北港。北港路北港村公所，沿住北港路，我哋出去巴士站。哇！依家好大雨啊，個天都黑晒啊！